Hello， 大家好，今日同大家開箱一個 router 就係 Kudi 嘅 TR3256M 大閃存版本。Kudi 呢一隻 router 咧，之前一直都只係得 128M 版本嘅啫。咁但係幾個月前咧，佢就出咗呢一隻 256M 版本嘅。咁依家拼多多咧都係賣緊180幾蚊左右嘅啫。咁呢個 router 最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平啦，同埋佢可以 flash 到 OpenWRT 嘅。咁玩開 OpenWRT 嘅人都知啦，就係可以玩 VPN 啦，裝一啲 VPN 嘅 plugin 嘅。咁而 256M 版本咧就意味住可以裝更多嘅 plugin 啦。咁今日咧我就會開箱呢一個 router 啦，同埋陣間會演示一下點樣去 flash 呢個 OpenWRT 嘅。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箱。好啦，而家我哋就嚟睇睇個 router 嘅 spec 先。咁可以見到咧，呢個 router 係有兩個版本，一個版本就係 128M， 另一個版本就係 256M 嘅。咁而後者咧就係 support OpenWRT 24.10.3 呢個版本嘅。再碌落去咧就會見到一個基本嘅 OpenWRT 嘅安裝方法。咁所有呢啲咧都係 OpenWRT 官方嘅步驟嚟嘅。跟住咧，我哋就望一望 Kudi 嘅官方網頁。咁可以見到佢英文嘅網頁咧，只係 show 128M 呢個版本，就冇 256M 呢個版本嘅。咁但係如果我將個網址 point 去中文嘅版本咧，你又會好出奇地見得到佢係有 256M 呢個版本 show 到出嚟嘅。咁即係話咧，佢哋個網頁本身都唔係好同步嘅。咁但係如果我喺呢一個網頁裏邊撳 download 咧，佢又只係會 show 128M 版本嘅呢一啲 download file 嘅啫。如果我哋要 flash 呢個256M 版本嘅 router 咧，我哋係需要喺個網址嗰度改做 point 去中國，咁佢先會 show 得到 256M 版本嘅一啲 download file 嘅。其實佢係區分咗 128M 版本同 256M 版本嘅 download file。喺呢個網址裏邊咧，佢兩樣都有嘅。而家喺呢度，我哋就需要下載咗我哋第一個要 download 嘅 file， 就係呢個 TR3256M DTS 呢個 file。download 完之後咧，我哋 double check 下，佢係一個 zip file 嚟嘅。第二個我哋需要 download 嘅 file 咧，就係 OpenWRT 嘅 firmware。我哋就可以首先去佢官網嗰度，輸入我哋 router 嘅 model TR3000。然後我哋就需要揀 256M 版本。咁喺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呢，最新嘅版本就係 24.10.3 呢個版本。咁我哋需要下載嘅呢，就係 sysupgrade 呢個 file。download 完之後，我哋 double check 下，應該會多咗一個 sysupgrade.bin 呢個 file 嘅。下一步呢，我哋就將頭先個 DTS 嗰個 zip file 呢去 unzip 咗佢。unzip 完之後咧，佢會多咗一個 folder 嘅，而裏邊咧會有兩個 file。我哋只需要用到咧就裏邊 .bin 呢一個 file。咁但係大家就唔好撈亂頭先 OpenWRT download 落嚟嘅嗰個 .bin file 啦。咁所以一陣咧我就會簡單啲將 Kudi download 落嚟嘅嗰個咧，我會 refer 佢做 Kudi 嘅 sysupgrade.bin， 而另一個咧我會叫做 OpenWRT sysupgrade.bin 嘅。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接駁我哋嘅 router 啦。咁大家記住咧，將條 LAN 線咧係插落去 LAN 呢個插頭裏邊嘅，而另一邊咧我哋就要插我哋部電腦，跟住咧再插埋佢 USB Type C 呢個火牛。咁你會見到個 router 會即刻着咗紅燈嘅，咁之後咧個紅燈就會不斷咁閃，閃咗一陣之後咧個紅燈就會定咗唔閃噶啦。嚟到呢度咧，大家可能會留意到。頭先我喺 Kudi 嗰度 download 嘅嗰個 zip file 咧，同而家 OpenWRT 裏邊指定嘅嗰個 file 咧係唔同嘅。個原因係因為咧
OpenWRT 裏邊呢啲步驟呢，其實只係適用128 Mbps 版本嘅啫。256 Mbps 版本嘅嗰個 Intermediate Firmware 呢，係需要另外自己 download 嘅。256 Mbps 版本嘅嗰個 Intermediate Firmware 呢，係唔適用128 Mbps 版本嗰個 Intermediate Firmware 嘅。咁所以頭先我哋就要自己改網址入翻去中國版本嘅嗰個 website 裏邊，先至 download 得到適用於256 Mbps 版本嘅嗰個 Intermediate Firmware 嘅。好，咁跟住我哋繼續我哋嘅步驟啦。第一次入個 router 嘅畫面呢，佢會叫你 set up 個 password 嘅。咁呢個 password 咧，你隨意 set 就得噶啦。因為陣間 flash 完個 OpenWRT 咧，個 password 都要再 set 過噶啦。跟住呢個畫面咧，我哋唔使理佢，就咁撳 X 就得噶啦。之後我哋去 Advanced Settings， 最下邊咧會有個 Firmware 嘅，跟住佢會叫我哋揀個 file。咁喺呢度咧，我哋一定要揀 Kudi 嗰個 sysupgrade.bin 嗰個 file 嘅，跟住再撳 Proceed。咁而家個 router 咧就會進行第一次嘅 flash， 亦即是 flash 去我哋個 intermediate firmware。完成咗之後咧，個 router 會自動 reboot 嘅。如果2分鐘後個畫面都冇 update， 又或者佢出咗呢個畫面咧，大家都唔使驚，因為其實佢已經 reboot 完㗎啦，只係個 login 畫面咧並唔係而家呢一個 IP address， 因為你已經 flash 咗一個新嘅 firmware， 個 IP address 亦都改咗㗎啦。咁所以而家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刪咗呢個畫面，跟住咧我哋將屋企嘅寬頻線插落去個 WAN 口嗰度，然之後我哋打開一個新嘅網址 192.168.1.1。咁呢個 Intermediate Firmware 嘅 login 畫面咧係冇 password 嘅，咁所以我哋唔使打，就咁撳 login 就得㗎啦。login 咗之後咧，雖然你見到左上角係 OpenWRT， 但係其實呢一個只係中間嘅 firmware 嚟嘅啫，我哋仲未 flash 最終嗰個 firmware 嘅。咁所以而家我哋要做嘅咧就係 flash OpenWRT 官方嗰個 firmware， 亦即是我頭先所指嘅 OpenWRT sysupgrade.bin 呢一個 file 啦。咁喺 system 嘅下邊咧，我哋就揀 backup flash firmware， 然之後喺最下面嗰度揀 flash image。跟住咧就要揀我哋頭先下載咗嘅 OpenWRT sysupgrade.bin 呢個 file 啦，跟住撳 upload。之後嘅呢一個畫面咧就要 uncheck 咗第一個 option， 跟住撳 continue。咁而家 router 咧就 flash 緊噶啦。正常呢個 flash 嘅步驟咧就2至3分鐘應該都完噶啦。如果3分鐘後呢個畫面都未 update 咧，你都唔好刪咗呢個畫面住，但係你就可以開多一個 192.168.1.1 嘅網址，睇下今次佢撈唔撈到呢一個 login 畫面。如果佢成功撈得起呢一個 login 畫面呢，即係代表個 router 咧頭先已經 flash 完㗎啦。咁你就可以刪翻頭先 flash 緊個畫面啦，同埋可以用而家呢個畫面咧去繼續 login 嘅。咁同樣地啦，都係未有 password 嘅，咁所以可以就咁撳 login 就得㗎啦。一入到嚟咧，你會留意到個 OpenWRT 嘅 version 咧已經係 24.10.3 㗎啦，亦即是我哋頭先喺官網裏邊 download 嘅嗰個 version。Flash 完一個新嘅 OpenWRT 咧，我通常會做幾樣嘢嘅。第一就係 set 翻個 admin 嘅 password 啦，第二就係 set 翻個 system 嘅時間啦，第三就係打翻開個 router 嘅 WiFi， 因為所有 OpenWRT 嘅 firmware 咧 default 係冇開 WiFi 嘅。而家我哋首先就去 set 咗個 password 先。set password 就好簡單嘅，佢呢度冇乜規則限制嘅，就咁將相同嘅 password 打2次，撳 save 就得㗎啦。跟住落嚟咧就係 set 個 system 嘅時間，我咧通常中意揀翻 time zone 係香港啦，而時間咧我就中意跟自己部電腦嘅，咁所以我通常都會撳 sync with browser 嘅。至於個自動時間同步呢樣嘢咧，就因人而異啦。我自己就中意熄咗佢嘅。咁揀完之後咧，就撳 save and apply 就 OK 啦。下一步咧就係開翻個 router 嘅 WiFi。你見到呢度其實分開咗2個部分嘅，上面嗰部分咧就係 2.4G 嘅 WiFi， 而下邊嗰部分咧就係 5G 嘅 WiFi。咁我而家就示範開翻 2.4G 嘅 WiFi， 就喺第2行嗰度撳 enable。之後就撳隔離嘅 edit， 入到嚟第一樣嘢就係着翻個 Allow Legacy 802.11b rates， 因為咧我屋企都有啲頗舊嘅 WiFi 設備。
咁跟住去到下邊呢，就係改翻個 WiFi 嘅名。咁呢個就隨你自己喜歡用咩名都得嘅。跟住撳隔離嘅 Wireless Security。咁呢度就係愛嚟 set 翻個 WiFi 嘅 password 嘅。至於用咩 protocol 同 password 就你哋自己決定啦。完成就撳一下 Save。出到嚟呢個畫面，記得再撳一次 Save and Apply。之後等一陣間呢，下邊就會 show 翻你個 WiFi 嘅 information， 亦即是代表你個 WiFi 咧已經成功着到啦。嚟到呢一度個 router 嘅 basic 嘅 setting 咧已經 set 好噶啦，理論上可以正常咁用到噶啦。而如果你係好似我咁需要用個 router 做 VPN client 嘅話咧，你就可以跟住我做以下嘅步驟啦。首先我哋去 System 下邊嘅 Software， 入到嚟第一時間撳 Update List。等咗一陣之後，佢會出咗一個 log。咁基本上呢個 log 你都唔使理佢噶啦，除非你見到好多 error 啦，否則你碌到落底撳 Dismiss 就 OK 啦。跟住我哋要嚟 download VPN client 嘅一啲 plugin 嘅。咁以我為例啦，我揀咗 Password 呢個 plugin 嘅。咁首先打開 Google， 然之後 search Password。你見到 search result 第一個 GitHub 嘅呢條 link 就係啦。呢個就係官方 Password 嘅連結，咁佢裏邊有好多 release 嘅，我哋就用最新嗰個 release。入到嚟之後呢，你見到好多 file 嘅，但係其實呢，我哋只需要 download 兩個 file。首先第一個 file 呢，就係 Password 自己需要用到嘅一啲其他嘅 plugin， 簡單啲講，亦即是 Password 嘅 dependencies。咁 download 呢個 file 之前呢，我哋首先要知道自己 router 嘅 CPU 嘅 architecture 係乜嘢。以我而家呢個 router 為例呢，就係 Cortex A53嘅，咁所以呢，我就 download 翻相應嘅呢一個 file。download 完之後呢，我哋可以望下佢係一個 zip file 嚟嘅，咁我哋就需要 unzip 咗佢嘅。unzip 完呢，佢又係出咗一個新嘅 folder， 而裏邊呢就有好多 IPK 嘅 file 嘅，咁我哋而家暫時就唔好理佢住。跟住呢，我哋 download 第二個 file。就係 Lucy 24.10字頭嘅，咁因為而家我哋 OpenWRT 嘅 version 係 24.10.3 啊嘛，咁所以我哋 download 呢個 version 就冇錯噶啦。download 完之後望一望，會多咗一個 IPK 嘅 file 嘅。而家我哋可以跳翻去個 router 嘅畫面，撳一撳 Install。呢個畫面就係 show 翻而家個 router 所有嘅 plugin， 你見到總數係159個，而用咗個空間咧係52 KB 嘅。而家我哋可以開始安裝 Password 嘅嗰啲 dependencies。我哋撳一下 Upload Package， 跟住 Browse， 跟住入翻去頭先我哋 unzip 咗嘅嗰個 folder， 裏邊係有好多 IPK file 嘅，我哋就需要逐個去安裝嘅。咁我哋而家首先安裝第一個 China DNS， 揀咗佢之後撳 Upload， 呢度再撳 Upload， 再撳 Install， 好快佢就安裝完啦。只要你見唔到 error 呢個字呢，即係代表 OK 噶啦。咁你可以撳 Dismiss。你見到裝完一個 plugin 之後呢，已經由頭先嘅159個 plugin 變咗做160個 plugin 啦。而用咗空間嗰度呢，已經去到708 KB 啦。好，我哋繼續安裝落去，再撳 Upload Package，Browse， 揀第二個 IPK file， 撳 Upload， 再撳 Upload， 再撳 Install。又係好快，佢就裝完啦。只要冇 error 就代表 OK 嘅啦。咁你可以撳 Dismiss。你見到 plugin 嘅數目又多咗一個，變咗161個 plugin。如此類推，我哋繼續裝埋餘下嘅所有 package。嚟到呢度，我哋已經安裝晒頭先個 folder 入邊嘅所有 IPK file 啦。而家我哋只係剩翻一個，就係 Lucy 嘅 IPK file。咁樣裝呢個 file 之前呢，我哋要做多一個動作，就係去 uninstall 一個現有嘅 plugin。呢度就要上面 filter 嗰度打 DNSM， 下面就會顯示咗嗰個 plugin， 跟住去撳 remove， 再撳 remove， 然之後撳 dismiss。
而家我哋就可以裝最後嗰個 Lucy IPK file 啦。咁安裝嘅步驟其實都係一樣。咁你入到嚟就揀翻 Lucy 嗰個 IPK file 就 OK 啦。你見到安裝呢個 IPK file 呢，個 log file 去到最低係有 error 嘅。我哋可以暫時唔好理佢住，只要我哋陣間 set up 到個 VPN 而又用得到呢，就代表成功㗎啦。最後我哋喺 filter 嗰度打 password。如果下邊 show 到 Lucy app password 嘅話呢，即係代表個 password 已經安裝咗啦。喺呢度咧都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安裝嗰啲 dependencies 嘅 IPK file 嘅時候，如果有 error 嘅話呢，其實你係需要從頭再 flash 過個 firmware 嘅。因為我試過呢，只要裝嗰啲 IPK 有 error 呢，就算我 hard reset 咗個 router 呢，都唔得嘅。我係需要重新再 flash 一次個 OpenWRT 個 sysupgrade.bin 呢個 file 嘅。咁過程亦都好簡單，頭先大家都做過㗎啦，就喺 system 下邊嘅 backup flash firmware 裏邊去撳 flash image， 然之後揀翻 OpenWRT sysupgrade.bin 呢個 file 去 flash 嘅話呢，咁就 OK 㗎啦。flash 完之後呢，你就可以重新再裝過一次嗰啲 dependencies 嘅 IPK file 啦。好，咁我哋而家裝好晒所有 IPK file 啦，而家需要將個 router 做一次 reboot。等咗一陣之後，如果你係出咗呢個畫面呢，你唔使驚，撳一撳左上角嗰個 OpenWRT， 佢就可以去翻你個 login 畫面㗎啦。跟住你用翻頭先你 set 咗嘅 password 去做 login 就 OK 啦。入到嚟之後呢，你會見到上面係多咗一行嘅，就係 services， 而裏邊呢就會有 password 呢個 option。呢一個就係 password 嘅主畫面啦。裝完 password 之後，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去 rule manage， 下邊會有 manually update。撳一撳佢，最後嗰行顯示運行完成，就即係代表 OK 啦。咁喺 VPN 嘅 setup 方面呢，我就唔做詳細嘅解釋啦，因為 VPN 本身都五花八門嘅。有啲人中意自己起 VPN server 啦，有啲人就中意俾錢喺出邊買嗰啲所謂機場嚟用嘅。咁喺 password 入邊呢，你係可以逐個節點去增加啦。亦都可以根據機場嘅 link 咧，去一次過增加好多個節點嘅。如果單一個節點去加咧，就會用到 node list 啦。如果係根據機場嘅 link 一次過增加好多個節點嘅話咧，你就可以用 node subscribe 嘅。咁我今次嘅示範咧，就只係示範增加一個節點嘅啫。咁所以呢度我會用 node list。咁好簡單，喺下邊撳 add 啦。然之後撳一下 From Share URL， 跟住你就將你預先 copy 好嘅呢個節點嗰條 link 咧 paste 喺呢度，然之後撳 OK。咁你呢一個節點嘅所有 information 咧就已經自動幫你填好晒㗎啦。咁你就可以撳 Save and Apply。你見到下邊已經多咗一行，呢一行就係你新加嘅節點啦。跟住我哋要喺分流總節點呢一欄入邊撳一撳 Edit。再響下邊 default 嗰一欄揀翻我哋頭先新加嘅嗰一個節點，然之後撳 Save and Apply。跟住我哋出翻去 Basic Settings，tick 着咗個 Main Switch。TCP Node 就揀翻分流總節點 ，UDP Node 就揀翻 Same as TCP Node， 然之後撳 Save and Apply。等一陣之後咧，上面就會顯示3個 running 嘅。咁我哋就可以測試一下，撳一下百度啦、Google 啦、GitHub 啦，同埋 Instagram 嘅。如果4個都有時間顯示咧，就即係代表你個 VPN client 咧已經成功 set up 好啦。好啦，咁今日嘅示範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拜拜。About to leave, already packing. Come with me, I'm not really asking. We'll get away to a place where we